Inspector Ling. Inspector Ling, we order the phone, Inspector Fan. Colonel, I don't agree with that. Yes. Inspector Ling, stop fooling around. Welcome your inspector. Max! Max!
同意送你翻嚟香港。至於范毅，頭先你睇過條片啦。雖然警方係揾唔到佢條屍，但係喺下游。量一量血壓。避彈衣。你要凌峰以前做過 case 嘅所有 file。為咗進一步嘅調查，拉到人嘅，拉唔到人嘅我都要。如果你唔方便嘅話，我可以同上頭申請。我唔係唔肯幫你，但我絕對相信阿凌峰唔會咁樣做。點解你要綁住佢？如果中槍嘅係凌峰，你會唔會一樣咁樣偏幫佢？凌峰係我下屬，范毅都係我下屬。Sorry, sir。我知道范毅出咗事，對你影響係好大，但係而家佢只係失蹤，根本就未證實。我問過鑑證，佢哋同我講話，根據佢件衫嘅子彈窿，佢中槍嘅部位會令到佢大量失血，加上佢跌埋落水，佢係唔會救得返。佢哋兩個係好兄弟。凌峰係咩人？你同我都知道嘅，佢絕對唔會害范毅噶嘛。我乜都唔知，我淨係知道事實。事實就係話俾我聽，凌峰又開槍。康 Sir，我淨係想你知道，無論你幫唔幫我都好，我都會查呢單 case，直至到我可以拉到佢坐監為止。喂，好，唔該啊。凌峰可以出院。
做咩？做咩？ Sorry。點解喺度？打俾老 Sir，幫你交成屋企。你食咩嚟？今次有冇頭暈？有冇想嘔？今次冇啊。不過由下星期開始，你要做多一次透析，即係1個禮拜做3次。具體時間我再同你安排。嗯。上車，上車。阿哥，佢哋放咗你啊？到底發生咩事啊？我都唔知，不過我肯定係俾人屈。點啊？醫生點講你啊？醫生話冇咩問題。點解要冤枉你？係邊個教禍你㗎？雪，你信唔信阿哥？我信，你係絕對唔會傷害范麗哥嘅。總之咧，佢講乜嘢咧，我乜都冇做過。仲有啊，而家 Madam 喺後邊吊住我哋，陣間放你落車，你就同佢講范毅嘅事，我一定會查清楚俾佢交代，明唔明白？你要去邊度啊？你知得越少越好啊！阿哥啊！我會同你聯絡㗎啦。Sorry Sir，係我疏忽。凌水嗰邊有冇料到？冇，但我懷疑凌峰想着草。點解？凌雪話凌峰自認係清白，所以想自己調查單 case， 所以我懷疑佢想着草去馬來西亞。仲有，我想叫晒佢成隊 team 翻嚟問話。你懷疑佢哋？佢不嬲同佢成隊 team 感情都好好，既然佢可以揾凌雪，佢更加可以揾佢哋幫佢着草。冇證冇據，我哋唔好立亂懷疑自己人。我唔想我哋重案組又唔想同 MB 面阻阻。好啊，咁我哋通知水警，由而家呢一刻開始，我哋要調查所有離開香港嘅船隻。阿珊，我哋做嘢要有衝勁，但唔係衝動。老 Sir，你聽我講，如果你再係咁感情重視嘅，我就批准你請假。你哋聽住，抄晒你嘅線人出嚟，我唔理你用乜嘢方法，我一定要知道今晚究竟有冇人用船着草。Yes sir。你放心，我會親自揾水警阿頭，留意今晚有冇可疑嘅船隻出海。Thank you sir。Madam，佢哋好似等緊人，應該有料到。大家醒定啲，我唔要再俾佢走啦。 Yes, Madam。
阿力，係咩事？入咗嚟。Madam 啊，有啲樹枝落嚟啊！喂 ，Madam，佢哋開船喎。見唔見到凌峰？冇啊。同我接住佢哋。Yes, Madam。走。Madam，我呢度。Madam，咁我哋走得啦。稍等。差佬真係差佬，預早有賢仔部署，仲識得叫我喺度等你。算啦。個差婆一早走咗啦，開咗去斬竹灣等你啊。啊！ The number you've dialed is not registered. Please check and call.嗱，你幫我咧，我都可以幫翻你。咩意思啊？我而家淨係想攞翻佢條片嘅正本啫。嗱，嗰條片影到咧，我開槍打犯藝噶嘛，但係中間冇咗好多畫面。我想睇下正本有冇咩線索。個正本喺國際刑警 office，不過而家都唔係警察啦，幫你做。求下你啦，幫手啦！你幫我咪等於幫你自己。你攞條片咁咪點啫？鏡頭中咗槍啊！
中間條片修復唔到㗎，好煩我啦，我要開工啦。冇第二個鏡頭嘅咩？嗰日咁多警察喺度，點會冇第二個鏡頭？嗱，你入唔到去啫，你啲以前嗰啲伙計幫到手嘅喎，嚟下幫幫手啊！有冇女啊？Come in。係咪 confirm 喺馬來西亞揾到凌峰啊？係啊，不過我俾佢走得咗。阿山啊，范係失咗蹤，佢話要調整心情放假，先斬後奏，上咗機先 email 俾我。希望佢過到去唔好亂嚟。哥 Sir， 你嘅傷冇事嗎？冇事啦，有心。新嚟嗰個 Captain 高，好彩我同佢有啲交情。
而且你同范毅，總之 Captain 高答應我，凌峰單 case 咧，你可以參與俾意見，但係絕對冇執法權，明唔明？明白 ，Thank you sir。Hey Patch, how are we doing? It's only 3%, sir. 而家修復緊呢條片咧，係嗰日樹林槍戰嘅第二條片嚟嘅。有第二條片，點解佢哋從來冇俾過我哋香港警方？嗰日真係可以話死得人多，所以證物都好多。呢個 cam 咧都係琴日喺啲證物度抄出嚟，不過張卡就壞咗，希望可以修復到揾到啲線索。Sir，嗰條片一修復好嘅時候，我可唔可以即刻睇下？如果我唔即刻俾你睇啊，我都唔使收工啦，係嘛 ？Thank you sir。仲有。佢唯一嘅線索就係酒吧老闆，但係佢已經人間蒸發啦，個 bartender 又唔肯講嘢。凌峰一定逼到佢講嘢，你信我係同佢同期受訓，佢查案嘅方式我好清楚。Okay, where's your boss? I told you it was from my boss, Revezi. Okay. I will ask you again in 4 minutes 56 seconds.你覺得凌峰真係會嚟？如果俾佢知道警方唔再監視住呢間吧，我覺得佢一定會出。佢同范毅咁熟，你覺得佢真係兇手？條片影得一清二楚，係佢親手打犯嘅，我冇得唔信。我開 Captain 哥，話俾你聽幾多凌峰，上邊叫佢 check 天眼。You guys that way. Excuse me. Have you seen him before? Please check it. 喂 Madam， 收隊啦。凌峰，你喺邊？What？ 點啊，生？呢邊啊！
Well done, Inspector Gunn. Thank you. I think you should tap my phone just in case Ling Feng calls me back again. Of course. Abbas? Yes, sir. So what do you think about his next step? I think he'll be going back to the crime scene. Kampar River.犯人就係跌咗落呢條河度。我哋根據當日嘅風速同水流，估計犯人嘅屍體，估計犯人嘅漂流 location， 但係咩都揾唔到。Arrest. According to international police, Ling Feng is suspected of being a member of a crime group that's led by the most wanted drug trafficker in East Malaysia, Tank. Hi, handsome. Are you alone? Why don't you buy me some drink? Okay. You are Chinese? Yeah. You speak Cantonese? 你好。Okay, bye-bye. Hey, seriously? Anyone you can? 阿爸，喂，阿爸。Hello. Talk to you later. Hey, handsome. Who's your boss? I really don't know. I don't know where the boss is. I really don't know. Hey, let me go. Hey, what are you doing? Hey, what are you doing? Hey. Come on. You. Kenapa? No, you cannot parking here, sir. This is our private area. No. Cannot. Minta maaf. Sorry, memang kita tak Minta boleh maaf. tolong you. You mau kita tolong, you pergi office. Tolong. No. No. Ini kerja kami, tak boleh. Tolong. 斷人米路猶如殺人父母。既然馬來西亞警方今次咁合作，呢條橋真係要 work 至好。上次我哋喺酒吧撞過凌峰，佢唔會再翻去。唯一可以幫到佢嘅就係阿光。阿光出賣過佢，凌峰唔會信佢。咁如果阿光同警方反面，凌峰嘅戒心就會少咗。阿 Sir， 你信我，而家凌峰佢無路可走。但願如此啊！如果唔係阿光呢條友，有排受啊。Sorry， Sir， 我
想落車講個電話。係，可以。我見你成日都冇打電話俾我，發短信又唔覆我，所以打電話俾你咯。Sorry， 我呢邊好忙，唔記得覆 message。仲有啊，爹哋，我知你喺度㗎。如果你想揾我嘅話，你自己打俾我啦，唔好煩海瑜啦。佢你公司嘅律師嚟㗎，好多嘢做㗎。唔係，係我要打俾你㗎。我冇事啦，你放心。咁幾時翻嚟？我嚟接你啊！我唔知我幾時可以翻啊。總之我一訂到機票，我即刻話俾你聽。好啦，唔同你哋兩個講啦，拜拜。喂，阿女，簡生，阿山都咁大個人，佢仲係個警察，冇事嘅。就係因為佢係警察先至擔心啊！入嚟啊！師傅，康 Sir 嚟咗。簡生，康 Sir，唔該。康 Sir，你哋驗到 Yaba X 係咪有 PY 啊？即係我哋俗稱嘅迷幻蘑菇啊。PY 雖然係迷幻藥，但係我知道最近美國做過研究，發現佢可以醫焦慮症，特別係癌症病人對死亡嘅焦慮，仲效果唔錯添。藥劑學博士即係藥劑學博士啊！我真係冇嚟錯地方啦。你就好本事㗎，應該藥廠啊，遲早交俾佢嘅。師傅唔好講笑啦，隻毒品入邊咧仲有 BUP 喎。BUP 用嚟戒毒㗎嘛？點解會喺毒品入邊㗎？所以我哋覺得咧係有啲奇怪，特登上嚟咧問你哋攞多啲資料。你哋不但止係香港最大嘅藥廠，亦都係第一個咧係推介俾政府用 BUP 咧我嚟戒毒。天祥，收到啲資料交俾阿康 Sir。好啊，冇問題。但係康 Sir 可唔可以俾多少少 Yaba X 我哋，等我哋可以詳細啲化驗？梗係得啦，我幾驚你唔肯啊！康 Sir，Yaba X 始終係毒品，我諗警方俾我哋之前，最好都係醫政手續做會好啲嘅。律師即係律師啊！預備好晒啦，唔該。好啦，我都要走啦。嚟，我收水。唔該。係喎，點啊？阿山有冇話幾時翻啊？你都知佢噶啦，佢點會講我知喎？啊係啊，我今晚冇咁快翻，約咗舊同學飲嘢。個樣唔似喎。天成，喂，成班同學咧，你啊撈得最掂啦，睇落又最後生喎。喂，勁過你啦！喂，玩唔遇過啊？喂，康 Sir，咁啱啊！唔知啊，天成。今日有咩玩先？你知我份人㗎啦，不嬲都揾緊The One嘅，所以只要有靚女喺度咧，有 potential 嘅話咧，我就會出現㗎啦。咦，我認得你啊！你咪鄭家亨，成日喺雜誌見到你開富豪 party 㗎。唔好意思啊，方少，我啲師弟師妹未見過世面。我份人其實好 nice 㗎。如果你哋真係對我啲 party 有興趣嘅話，以後咪一齊玩咯。飲杯啊！好。Cheers！喂，你飲乜嘢啊？究竟喺度啊？喂。
你唔陪我食埋個早餐啦？我有個會趕住要開。咁幾時得閒啊？我哋去食個 lunch， 或者係……最近都好忙啊，有機會先咯。係咪真係咁忙啊？定係要陪女朋友啊？我睇過佢張相，我覺得佢冇咩特別啫。以你條件，應該可以揾個更加好㗎。我唔想同你討論佢，OK？喂，係陳生，係啊，你信我啦。我哋財健係香港數一數二嘅醫療公司，同我哋合作係最好嘅選擇。OK， 咁我陣間。You want to tell me something? Okay. I tell you. Stop. Oh, stop. Come on, Akif. Ini jalan tak boleh lalu. Kenapa? Tak boleh pergi. Bakila.邊個？呢場大龍鳳開 show 咯 Cannot. You always do the mistake. We need to towing your car in. Kenapa? Bakila. Mana boleh pergi? You selalu buat salah. Leave me alone. Don't move. Doctor. Get away from me. 大龍鳳山場開幫，男主角隨時應該蒲頭啦。凌峰一定喺附近。Someone is calling call. Hello？ 第二條片點啊？用帶做咩啊？而家警察話我同你同謀啊！去到邊跟到邊，的士都唔俾我揸，我陣間就係餓死啦！所以一定要揾到第二條片，唔單止可以還我清白，仲可以洗脫你嘅嫌疑。你話條片可以證明你清白啊嘛？咁你攞嚟做咩啊？留喺國際營都最安全啦。我哋啱啱聽翻嚟就俾人劫犯，我哋想去救阿范毅，就有毒販埋伏，仲要喺同一日，阿聽俾人劫走咗。你唔好話俾我聽，你哋國際刑警裏邊冇鬼啊！總之你想翻身嘅話，聽日3點 Central Market。Hello? Was it long enough to get a location? 我通知 Captain 哥，叫聽日包圍啦。阿 Sir， 如果聽日有警察嘅話，凌峰唔會再信佢。
喂 Kasturi Walk。喂喂。我都係幫自己啫。你唔使太擔心，我已經同郭 Sir 向 Captain 高幫你求情，希望你可以盡快復職。咁啊最好啦。Come, take it to me tomorrow.喂，三伯。喂 ，hello。講兩句啊。有咩好講啊？關風 Sir 喎。喂，你講啦。係咁嘅，Madam 咧就喺馬來西亞打翻嚟，叫我哋幫佢查啲嘢，但係我哋係冇跟開嗰條線，完全唔知頭唔知路，咪揾你咯。揾我？做咩？Madam 咧想查風 Sir 死咗個線人飛機，睇有咩料到。點解？我哋都唔知。哦，想揾多啲料查死風 Sir 啊嘛，我幫唔到啊 ，sorry。喂，三啊！唔係啊 ，Madam 咧應該係想攞個真相出嚟。如果咪使乜做咁多嘢啫？直接拉風 Sir 得啦，係嘛？三伯，你諗下，你幫到 Madam 就即係幫到風 Sir。啊，咁諗嘅。你又嚟做乜嘢啊？我都話我唔知我哥喺邊度咯。哎呀，我落咗更噶啦。嗱，特大版黑水晶好健康㗎。我都唔信呢啲嘢嘅。我信啊嘛，以前阿頭唔得閒，都叫我睇住你，睇咩幫到手㗎啦。你而家即刻走就可以幫到我㗎啦。海外來電係咪風 Sir 打俾你啊？喂，做咩啊？我要出去聽電話。哎呀，你冇掹，我走啦 ，OK？喂。哇，雪你搞咩啊？咁耐先聽嘅？冇嘢啊，哥，你仲打俾我？佢哋勾咗我條線㗎。唉，使乜驚啫？你阿哥我神探嚟噶嘛，只有我捉人，冇人捉到我嘅。喂，你點啊？有冇準時食藥、準時洗腎啊？我梗係有啦，唔係你會鎖住我㗎嘛？哥，小心啲啊！
做咩啫？你每次打俾我都係第二日有行動，而且仲係好危險嘅行動。你咁快就唔記得咗啦？頭先阿哥唔係話我係神探嚟噶嘛？點會有事先得㗎？不過阿雪啊，有樣嘢啊，你真係要啊小心啲喎。係咩事啊？嗱，呢排我唔喺香港啊，你真係唔好俾嗰啲衰仔埋身啊！而家啲人好鹹濕㗎。哎呀！喂，唔講啦，我遲啲再打俾你。拜拜。Keep moving, keep moving.
All unit go now! All unit go! 山，留喺車度。山。So, where's Tank? Let's move and I'll tell you. Okay, let's go. 慢啲啊！凌峰，你走唔甩㗎。咩度？你唔想捉到阿聽㗎？我拉到你之後，我一樣可以捉到阿聽。你諗下，如果唔係我通風報信嘅話，你揾到呢個製毒工場。你俾一次機會，我只要揾到阿聽，我即刻向你報道。冇可能。喂，38。係啊 ，Madam， 你咪叫我查封常嘅私人飛機嘅，我查過晒佢啲電話記錄㗎啦。飛機咧就有2部電話，一個就正常，一個就有可疑。講重點。有可疑嗰部咧，我肯定係專俾你封常嘅，因為打出嘅幾百個電話都係打俾封常嘅。但係打入嘅記錄，除咗封常之外，就仲有阿頭喎，仲係飛機死前2日打㗎。Madam 啊，飛機都可能係阿頭嘅私人嚟㗎。如果唔係，阿頭冇理由知道飛機嘅電話㗎。飯你打過俾佢幾多次？1次。同埋咧，飛機死前2個鐘收到一個馬來西亞打嚟嘅電話，嗰個 number 我已經試過打去㗎啦，但係俾人 cut 咗。呢個電話係由邊度打出去？仲未揾到。你而家同我即刻查，知道咗即刻打俾我。
Thank you。有一個值50萬嘅通緝犯自己送上門，我要多謝你啊，真。Hello. I want to go to toilet. Toilet 啦！呢件貨喺我度，3日後有船返。通緝犯都係通緝犯，連傷殘人士都唔放過。我唔想㗎，我有嘢做咋。你覺得你走得甩咩？我希望我走得甩咯。I'm sorry, I don't know. I don't know. You are just a kid. 都唔識聽英文嘅。咁應該講咩話？佢識聽廣東話。對唔住啊，唔係有心。阿叻，你認住啊！第日如果有人咁同你笑嘅話，你記得呢啲唔係好人嚟嘅。出去。哦，即係我就係壞人，你揾支槍指住我就係好人。我係咩唔重要，我都唔值錢，但係你就唔同啦，你值50萬。但我估你唔會將我交俾警方。點解咁講？如果你係為咗賞金嘅話，就唔會車我嚟呢度，應該車我去警署啦。你又幾聰明？咁你究竟想點？你係咪有幕後金主啊？你唔係警察，你係通緝犯嚟嘅，你記住啊！嗱，一係咁啦，我俾個100萬你，你放我走。我點解要信你？咁你收到你個幕後金主啲錢未啊？未啊嘛，係咪？嗱，咁我走唔甩㗎啦，而家。咁啊，如果我冇錢俾你，你咪先將我送俾佢咯，好唔好啊？但我有一個條件嘅喎，我要打個電話。boss 點啊？酒吧老闆梗係唔肯講嘢啦，律師又喺度阻頭阻勢，暫時問唔到咩。個律師根本就係毒販嘅人。可唔可以俾我試下？生，雖然呢個 case 你功勞好大，而且 Captain 哥咧都好順利，但係你入去盤個犯，始終都唔啱規矩嘅。你可唔可以幫我同 Captain 哥求下情？我覺得我可以逼到佢講嘢。郭 Sir，我知啊，關於復職嘅事啊嘛，我之前同 Captain 哥講咗噶啦，陣間再睇下佢。Thank you, Sir。咁我走先啦。生，你有冇諗過，我哋咁辛苦做場大龍鳳引凌風出嚟，佢又做場大龍鳳引我哋去冚毒品工場，
其實佢根本係無辜嘅。 Sorry, sir。喂。Madam。凌峰。但你唔使跟我哋先啊！我一講完會即刻收線㗎啦。如果你想個酒吧老闆講嘢咧，我有一個方法嘅。我唔使你教我做嘢，點解我要信你 Madam 啊，咁你係重案，我係 NB 啊嘛，對付毒販我比你有經驗得多啦。你講啊。唔可以，咁樣風險太大。風險越大，收穫越大，呢個係唯一嘅方法。要嗰個酒吧老闆講嘢。講咩？我諗我有辦法。 You may go now. Tony Kim, follow me now. I told you so. They can do anything to me. Save your breath. I wouldn't say a word. So many papers to sign, new rules. The client may go now. Well, thank you so much for your cooperation. We'll try our best to help you too. What have you done? Nothing. You rat! You set me up! Attorney! There you are. Hey, attorney! Hey! Hey! You know you're in a lot of trouble. You better come with me. Yeah, no thanks. I'll tell you everything, but I need full witness protection.你唔係以為咁樣我就走唔甩係嘛？你咁樣係鎖住佢，唔係鎖住我。係啊，呢叫我咁做。阿呢話：如果你想偷走嘅話，佢會阻止你，又或者你殺咗佢。啊，咁啊啱啦！我最中意打細路。我話俾你聽，如果佢少一條頭髮嘅話，我會折磨到你，求我殺咗你啊！講下笑啫，使乜咁認真啊？唔識講笑。OK。咁不如你話俾我聽，邊個係指使你捉我嘅啦，好嘛？我係貪錢啫，唔係二五仔啊！ What does this mean? We never know where Tank is. Our meeting point changes every time. The clue for tomorrow's meeting point is right there. Captain, I'll send my people now. can I go too? Okay. Thank you, sir.
分明係玩我哋嘅啫喎，聽聽冇可能同一時間喺咁多地方出現。我覺得係一個謎語。如果我哋解到呢個謎語嘅話，就知道佢哋喺邊度見面。酒吧個老闆一定知，我即刻叫人的佢翻嚟。Yes, Agent Kwok, the bar owner is dead. What? How did he die? He met in a car accident. 一定係阿聽咗。睇嚟我哋趕唔切解呢個謎語㗎啦。唔會，你信我，我一定可以。阿叻，起身食飯。攞出去食，乖。佢哋同阿叻咧住到咁山卡啦，佢又冇得讀書嘅。關你咩事？唔係，即係細路仔冇書讀，第時大個好慘。我哋嘅事唔關你事，我淨係想要筆錢啫。如果冇估錯嘅，你以前應該係娃娃兵啊，而家係僱傭兵。以你嘅身手，應該係受過特別訓練嘅。至於你班朋友，佢哋嘅殘缺應該唔係天生，係以前打仗造成。阿叻咧就應該係你哋收留嘅孤兒。你觀察能力幾好啊？咁僱傭兵又點解釋啊？你唔送我去差館，係應該有人俾咗錢你，要你韞住我。至於邊個係金主，佢哋背後有咩目的，我仲未諗到。你唔使擔心啊，我唔會話俾你知。但係有樣嘢我想話俾你聽。而家你放咗我咧，唔係100萬，係500萬。做咩啊？你想加碼要我放你啊？加碼嘅唔係我，係聽聽嘅賞金。你即刻聽，佢喺邊？你都揾緊佢？坦白從寬，抗拒從嚴。嗱，你講啦，你係咪幫咩林做緊嘢啊？講。係。阿大哥啊，你諗下啦，Madam而家負責追捕緊風 Sir，你咁做啊，變相係咪迫害緊風 Sir 啊？係啦，呢啲叫做手指咬出唔咬入啊！一句到尾，義唔制，義唔制。唔係咁㗎，我其實係幫緊風 Sir 啊。嗱，Madam叫我幫佢查案，係想查清楚成件事嘅來龍去脈，查到咯，咪證明風 Sir 清白咯。你咁做啊，根本都一啲都唔 make sense。佢嘅責任啊，係捉阿風 Sir 歸案啊，唔係去查案啊。仲有啊，佢講咩你又信？你唔俾佢呃你，氹你塔阿風 Sir 翻嚟嘅咩？我似唔似咁蠢啊？似啊！喂，300。Madam 啊，我查緊喺馬來西亞打俾飛機嗰個神秘電話啊，冇咩料到。點解可以咁耐都未查到㗎？ Sorry 啊，Madam。不過根據記錄顯示，飛機通話嗰陣時咧，你同阿風 Sir 係講緊電話嘅，所以代表打俾飛機。
真係估啊！揾個見面地點啫，好似下 IQ 題咁。希望呢條片揾到啲線索啦。其實你成件事點樣睇？我呢2日重新睇過晒啲 file，我覺得有好多疑點。阿聽冇錯，佢係一個毒梟，但係佢做一連串嘅嘢，似乎完全超越晒一個毒梟嘅利益。你係懷疑佢背後有人幫緊佢？中晒。以阿聽嘅性格，佢絕對唔會做咁多嘢。佢之前嚟香港好有可能都係同幕後黑手見面。但係阿聽做慣大佬，佢會聽邊個點？只不過修改咗幾項條款，保障翻簡氏嘅權利，其他都冇變。唔係你趕過嚟俾我，真係分分鐘趕唔切。鬼叫你係大忙人咩？乜嘢啊？秘書做唔到嘢真啊！咁你使唔使重新請一個秘書啊？嗱，秘書，你唔好玩啦！要你做我秘書，咪嘥咗你。你留喺我身邊咪得咯。喂，係，唔係你準備咗財建嘅備忘錄先啦？係啊，小事精明，大事糊塗。呢啲女人咧唔適合做秘書嘅，返屋企做師奶係差唔多。啊係啊，師傅咧聽晚約咗去嗰間唔知咩米芝蓮餐廳食飯，仲叮囑我千祈唔好失約，所以我聽晚陪唔到你噶啦。做咩啊？又要見客啊？唔係，財建中標單嘢啫嘛。師傅話想請我食返餐飯。哦，我之前聽講過，好多間藥廠參與競投，不過呢次我哋可以中標，的確係值得慶祝嘅。嗯。不過講返轉頭，呢次你用咗乜嘢策略咁犀利嘅？朝內有人好辦事啫。啊，點解我之前冇聽你講過你喺財建有朋友喺度做嘅？我夠有朋友咧喺北韓做人參貿易啦，使唔使話俾你聽？男性朋友定係女性朋友啊？喂，女仔問埋呢啲問題咧，好扣分㗎，小心啲啊！唔同你講啦，我要返公司處理埋呢份合同。你今晚咧記得返嚟食飯，我整你中意食嘅餸啦。OK，拜拜。拜拜。喂，我想知道點解啊？咩點解啊？勇生，你幫簡氏中咗標啦，又做咗單大生意添，即係咩意思啊？小恩小惠，師傅開心，咪仲信得過我？我係驚你唔睇大個行差踏錯啊！喺我面前得一條路，係一條康莊大道，一定唔會行錯啊！放心啊，勇生。天成，你咁夜都未返嚟食飯嘅？我而家等緊 Yaba X 發現報告啊，會好夜返，唔使等我。做乜嚟咗嘅？我見你咁夜都未返嚟，我諗你就係做到唔捨得走啦。咪買宵夜俾你咯。唔該。我幫你啊。
台欣自己執得㗎。喂，份化驗報告出咗啦，一陣 send 俾你啊。啊，係啦，簡先生頭先打電話俾我，話已經決定咗要起訴佢哋。呢隻咩山寨藥，抄足我哋條方，你睇下個包裝都抄埋，一早話告佢㗎啦。辛苦晒你。我盡力啦。同我一齊食嘢。好。又好食得㗎。 Sorry 啊，我真係好肚餓。唔該，整啲杯熱齋啡。已經第4杯啦，今晚仲使瞓覺㗎？冇計啦，遲多一日即係封常俾人屈多一日。我要快啲查多啲嘢出嚟，先可以還封常一個清白。多謝你啊！咁咩氣啊？我覺得你個人真係幾好喎，點解會冇女朋友㗎？邊個話冇女朋友啊？咁即係有啦。誒，有冇相啊？俾我睇下。之前係有嘅，但係2年前嘅事咯。啊，sorry 啊。傻啦，以前嘅嘢冇嘢啊。嗯。拜。喂。喂。 Hello, little girl. Are you okay? Little girl?
He must be one of the drug dealer. He didn't find any survivor except for the suspect, Lin Feng. But when you told me... Sorry. Madam，我有新線索。你信我嘅，出嚟傾下。不過有一個人，我懷疑國政經裏邊有鬼。好啊。生咩事啊？冇事啊。我啲屋企人 call 我。Sabri，I need a copy of that。原來你係見佢，手下敗將。你見過佢㗎？上次為咗幫你嚟偷嘢，委屈下佢咯。我同你講啊，佢係警察嚟㗎嚇，仲係我個 friend。咁如果你又見到佢咧，唔該你唔好傷害佢。你係咪有嘢同佢傾啊？係就快啲。不過同你講，我出發好準，唔好諗住偷走。點會咧？我有要求你㗎嘛，點會偷走啊？Madam， 我咧揾到第二條片啊，你睇下。係你揾人偷㗎？咁如果我唔偷，又點知邊個係黑警咧？你睇下就知㗎啦。我唔需要睇，呢條片我已經睇過。我喺裏邊淨係見到塊跌咗落河，我見唔到咩黑警。冇事，你有冇睇臨尾有一對腳入鏡啊？咁又點？我認得嗰對鞋，嗰對鞋係屬於車我同范毅嗰個司機嘅。係咪呢個？係啦，咪就係佢咯。咁如果你講嘅係真嘅話，你而家即刻跟我去國際刑警，去證明你自己係清白。咩？黑警唔會淨係得一個嘅，佢哋係一班人嚟㗎。我跟你翻嚟一定冇運行㗎。總之呢個司機我一定揾佢出嚟，同你有個交代。我唔需要你俾交代我需要你跟我翻。喂，啲你係都唔信我啫。如果我真係身有屎嘅，我最咗草啦，我仲會嚟揾你咩？喂 ，Madam， 應該有料到。我自己打俾你。我姑且信你一次。如果你俾我知道你呃我嘅話，我話俾你聽，我唔會放過你。300，我部電腦同你嗰部連咗線，你講得 ？Yes, madam。我 check 過晒啲相嘅 pixel，全部都有 PS 過，尤其係紅色嘅地方 P 得好勁，所以我將啲紅色勾晒出嚟。啊！喂！我冇嘢同你講啊，唔係咩咁間出面，我唔會幫你嘅。係，我係出賣過你。喂，不過你都出賣過我嘅喎，仲唔止一次添喎。咁啊，大家都係男人嚟㗎嘛，又係警察，咪當咩事都粉筆字咁抹咗咯，話。乜你仲係警察咩？不嬲都係，我有信心可以復到職嘅。你話我出賣過你2次啊嘛？呢次當我還翻俾你。你要揾個司機喺你哋救范毅之前嗰幾日，佢已經請咗假，原因係佢個仔病咗。之後佢個仔病得好嚴重，佢索性辭埋職翻屋企照顧佢個仔。個快撈入面有你要嘅地址，祝你一運。
喂，唔該晒喎。以後唔好再見啦。生，按摩院喺市郊，仲有半個鐘先到。放心啦，一捉到我聽，即刻通知你。38講 ，Madam， 我上網查緊嗰間按摩院啊，好似怪怪地嘅。我都睇到有人留 message， 話間按摩院咁細都排晒長龍。呢一間嘢人流咁大，我唔覺得係聽到去嗰度。會唔會陷阱嚟㗎？我喺度諗緊嘅就係，如果佢真係要用啲相去約個。冇人喎。冇人喺度住。Hi. Hey. Do you know this man? Thank you. Thank you. Hi. Do you know him? Hello. Do you know this guy? 等我嚟啊。Tak, Panao. Orang nampak ni. Oh, ni. Dia dah lama pindah. Tahu dia pergi mana? Entahlah, akak tak tahulah. Dia tak bercakap dengan orang. Dia Terima kasih, Kak. Sama. Please let me go. I'm just a tourist. 你講英文啊？咁你玩得開心啲咯。嗱，呢度已經讓咗啦，所有嘅錢帶走，文件燒晒佢。
Hurry up, hurry up! Hello. Do you know this guy? Oh, sorry. How about you? 我都話嘥時間㗎啦。揾到佢就可能揾到阿聽，你覺得嘥唔嘥時間？其實。我揾咗你好耐。原來係你啊！我都揾咗你好耐。擺低支槍慢慢傾啊！我冇嘢同你講。嘿，冇開槍！佢仲未講出真相。邊個阻止我？我殺邊個？你殺咗我收唔到錢嘅喎。我唔愛錢啊！咁抵槍啊！差佬，如果你懟冧佢，我證明你係清白。到時我再話俾你聽另外一個差佬嘅下落。你講咩？佢咪叫法文？我問你嘢啊！
簡先生，我哋告山寨廠嘅 case 已經排咗期，呢份係佢哋嘅報告，對我哋簡氏嘅影響。有冇新消息啊？我留咗好多 message 俾佢，佢一個都未覆啊！唔係出咗咩事啊嘛？冇消息先至係最好嘅消息，你放心啦，佢過幾日就會出現㗎啦。我都叫咗佢唔好當警察㗎啦，就算做啊，做文職咪算咯，仲係重案組添。佢開心唔通唔係最重要嘅咩？係啊，佢開心，我擔心啊嘛。咁啦，我一陣呢再試下打俾佢。呢單官司你仲有冇咩問題啊？係法律嗰啲嘢你去搞啦。啊係啊，我諗要同阿天晴商量下先。冇問題，佢而家出咗去開會，我晏啲再聯絡佢啊。阿蚊，阿蚊。係咧。
林音，你幫我睇住佢，幫我睇住佢啊！喂，你想去邊啊？我要同我屋企人報仇啊！林音，我明白你而家好痛，但你覺得你殺咗阿青，你真係可以報到仇咩？如果呢個世界每一個人都係用暴力去解決問題嘅話，公義喺邊度？我哋同佢有咩分別？你同我講公義，我哋就係唔夠人強，唔夠人勁，所以先至俾人蝦，俾人哋蝦啊！我哋細個俾人捉翻嚟做娃娃兵，公義喺邊啊？我班兄弟受咗傷，冇人理啊，死咗冇人收錢，公義喺邊啊？我親眼睇到我細佬。其實咧，你同阿聽有咩過節嘅？